我要唞一唞，我要唞一唞。What's up, dudes? What's up? What's poppin'? What's poppin', man? Canada. Shout out to Canada. Yo. 仲係咪你整頭？好大進展，今日嘅寫歌都唔係好大進展，其實有啲慢，有啲棘，但係大概知道咩方向。Yes sir, Ian Hansi。我係你，多謝，加油 ，perfect。好想問你嗰日同北佬食嘅菠蘿油得唔得？普普通通咯，正路啊，又唔係話又唔難食嘅。但係我哋因為嗌飯一次過嗌咧，淋晒咯。我哋食嗰陣時，下次同佢食熱辣辣嘅先啊！有，唉，今日要停一停，唔可以再要俾個腦撈一撈啲嘢，依家個腦喐唔到。琴晚寫到4點啊，4點幾，跟住就瞓着咗，寫到瞓着咗。琴晚冇 save 啦，係啊，我太攰啦，琴日應該，跟住我就咁拉咗佢，拉咗熄咗個 IG， 係啊，好好唞下，係真係要好需要。Taylor 吃飯沒有？啊，係喎，唔記得食嘢添，唉，又唔記得咗食嘢。請問你鍾意我幫你整嗰張媽媽造型卡？哇，好犀利啊！嗰個，仲要加咗個全民造星個框喺下邊，有 feel 啊！食咗晚飯未？又食杯麵，就係唔記得食嘢，可能一陣出去煎幾隻蛋。係啊，我諗住今晚早瞓，聽日早啲起身，出去吸下太陽，唔係吸下新鮮空氣，吸收下太陽，之後返嚟。等呢度有陽光照射入嚟，我先可以寫到啲關於呢首歌嘅歌詞。Perfect timing in UK。G'day mate。唔係，我呢個澳洲嚟喎。唔知。第10日 OK。多謝大家投俾我，如果可以嘅話，繼續拉多啲票，好需要你嘅幫手。我覺得邊個係冠軍？Ian Hans 喺嗰度。聖誕去邊玩啊？聖誕冇啊！聖誕
出去食個飯咯，都係呢啲。我都想整翻棵聖誕樹喺度，呢個位有棵聖誕樹喺度，應下節。呢度有個 gnome 啊，呢度有個 gnome 聖誕 gnome，但係呢個已經係2年前嘅呢個大派用場今日。出嚟食個串燒喺邊度？邊間串燒最好食？喂，三 Kim， 哇！一陣間要 message 你我，同你傾下偈。聖誕節啦咩已經？哦，仲有2日，係咯。講定聖誕快樂先，因為嗰日都應該都唔會開 live 㗎啦，嗰日。叫咗好多人投你，多謝。我老豆都有投你 ，yes！ 要再多啲，come on！Mary， 我覺得係 Bosco 冠軍，都有 feel 啊！如果佢跳舞，大埔彩虹最好食，串燒啊！我之前好似上網唔知睇過邊條 YouTube 片，話係喺嗰度㗎串燒啊！諗起都想食。暖男，我做咗啲咩暖男？哇，三金我都投咗你，喂，三金。播咗1秒，好啦，唔播啦，冇播啦。Taylor 知唔知大埔冰室？我今日先去完，我今日去咗食佢個煎肉餅飯，係幾好食㗎喎，係幾好食㗎，同埋佢好大份量咯，即係個肉餅我食唔晒。係啊。跟住咁啱畀我坐喺個 I 人位嗰度，啱晒我 perfect 喺角落頭嗰度望住，但係望住出邊咯。如果係望住埲牆嘅咁就真係 perfect 啦。但係望住出邊，跟住一路食肉餅飯啦，望出邊麥當勞，一直人喺度喺出邊排隊咯，因為成日都排隊。好彩我去嗰陣時係唔使排隊，咁啱佢話有冇2位嘅，佢話有啊。如果做第11人會想同邊個合作？呢個諗到再答。Bobby，豆豆，喺度，原來喺度。Come on, me. Get with the program, boy. Yeah. What you doing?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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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What you doing? 好啦。
Show your beatbox, man. Yo, that's it. Can you invite 20？ 佢 online 咩？我試下 invite 佢咯 ，invite 下個衰鬼。唉，我都要放一放鬆啊，個人。哇，200個人，好緊張。睇下近排有冇學唱歌？冇，但係我好似即係喺韓國嗰陣時咧，又有個 vocal training class 嘅，係跟住嗰陣時好似真係幫助咗我去用一個真係唱歌嘅聲嘅方法去唱歌咯，冇咁傷咯，係啊，即係之前係會唱到喉嚨沙晒，跟住第二日就唱唔到歌啦。但係跟住依家可以係咁唱歌，好開心，可以係咁不停咁唱歌。我又 skip 等下先。Taylor 首 2-0 首新歌前奏有冇 feel？ 有，非常之有 feel， 非常之有 feel。我仲聽到佢有句歌詞係講咩 Do it for love。想知我嘅 MBTI 係乜嘢？我係 INFJ， 係啊，所以同埋咧，其實一開始 Jenny 分我哋去呢個組，即係 B3之前咧，佢話佢係度過晒所有 MBTI， 即係我係 INFJ 啊，跟住北佬又係 INFJ 啊，Jenny 都係 INFJ 啊，跟住 2-0 同埋葉 Sir 都係 I 嘅，都係 I 人嚟嘅。琴晚冇 save live 啊，有冇考慮養多幾隻貓？幾隻貓就冇啦，但我想養多一隻咯，因為我驚 Dobby 好悶啊，成日自己一個喺度。雖然我都好多時候喺屋企喺度整歌嘅，但係就真係會即係好 focus 咯，係啊，所以驚佢悶。哇！原來早晨，輕佻放縱。咁你依家唱歌，喂，你入嚟唱歌啦，冇講咁多嘢啊！睇下你入唔入嚟先。我依家先睇到你個，等先我直接碌落去。Yo no mucho， 大東哥，啱先喺度寫緊首歌，整緊首歌，完全 focus 咗6個鐘，6、7個鐘，要6、7個鐘，要停一停，如果唔係就會寫咗啲唔好聽嘅嘢出嚟，要 quality。葉 Sir 係 I， 葉 Sir 係 I 啦，2-0係 I， 呢個唔知喎，呢個真係我 up 下啫。養率開張 is unable to join， 你唔想入嚟同我唱歌，你咪講咯。你整歌係用 Logic Pro， 唔係用 Ableton。Logic Pro 唔係，因為我用 desktop 機喎，習慣咗。雖然我都想轉翻 Apple 機，可以拎嚟拎去啊嘛，攞出街方便。Hello Taylor， 今日寫你同 Kajan 嗰篇報道好爆，有 feel， 爆就啱啦，炸。咦？哦，大東哥，喂衰鬼！
哦 nice 喂，我都識 beatbox 噶喎，喲我啊！有 feel 喎。嗱，我今日入到啊，尋日嬲啊，尋日去準備緊啲大茶飯啊，聽下。係啊，咪嬲啦！呢啲我唔買手信俾你噶啦，我決定咗啊，個個都買，唔買俾你。啊，明啊，開張。你快啲扮蜘蛛俠啊！我入嚟咧係要令到阿 Tella 激發佢嘅 I 人。你已經激發到啦你。哇 2-0 Spiderman， 你分享下你俾蜘蛛咬先啊！你快啲分享下多次你俾蜘蛛咬先。咁啊玩準備緊 Rising 呢個 piece 啦。唔係都唔係，係嗰首叫咩啊？離流啊！離流啊！你 rap 啊！幾多嘅分離，幾多嘅分歧，我總要接受；未好嘅回憶，痛苦嘅打擊，我總要放手。係啦，總之整緊呢首歌嗰陣時咧，就要排練啦。咁啊，去緊排練嗰陣時咧，就俾嘢咬咯，係啊，跟住就俾嘢咬咯，發燒、頭暈身㷫，睇醫生咁樣咯。就係咁咯。你知唔知嗰陣時 Tella 走咗，我真係好彷徨，你知唔知？即係你敢唔敢講先？我哋嗰陣時喺個白幕後邊咧，我哋嗰啲對望咧，你有冇印象先？我有分享下，即係崩潰咗嗰下真係，因為嗰個離流咧係有啲白色簾喺度，即係我哋跟住啲白色簾喺度伸個頭出嚟咁樣喐咧，然之後我唔聽下係嗰下係崩潰咗，咩都冇講，就係咁樣令大家咁樣望。之後從此之後聽下就消失咗，係咁啱俾蜘蛛咬。唉，真係救命！喂，不過認真嘅，又要幫 Tella 講下，其實經過嗰 round 之後咧，就發現咗 Tella 除咗 beatbox 勁，佢就係入去咗組嗰啲人，全部啲 piece 都要型。你呢樣嘢自己係唔 agree 先？呢個係你原則嘅嘢嚟嘅，就係要型。最緊要係型。我記得你啱先我哋分組嗰陣時，你話我最做乜都唔緊要，最緊要型。你唔喺度噶嗰陣時，我話唔得，我話當最後一次俾我型一次，我地盤佬都犯過，你俾我型一次啊！我話真係救命！唔係都未 po 到條片出嚟啊！我睇下揾到條有埋阿 Tella 喺度 beatbox rap 緊嗰啲片，我 po 出嚟先。阿 Harry 框唔敢 po 啊！我有喎。係啊，你 po 出嚟啊！你俾人睇下，嗰個真係出色。其實首歌係正嘅，真心首歌我覺得正。我唔想 po，但係真係。你講埋啊！其實嗰首叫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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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咧，其實裏面嗰首咧就係離流裏面抽出嚟嘅。係啊，我唔想嘥咗嗰段歌詞。我覺得嗰段歌詞實在係太啱用喺 Bye Bye Bye，但係離流都好啱用喎。呢就抽咗出嚟，幾多分離，我總要接受。即係唱完我就俾人 foul 咗，跟住就喺呢個浩瀚嘅宇宙，咩？我哋只不過係一個過客。拜拜咁啊！係嘛？2-0 入到嚟未啊？係喎。你知我話要 2-0 入嚟，我要同佢 freestyle battle。哇！有，我幫你哋 beatbox。這個碗又大又長啊嘛！唔係。咩？乜吳亦凡啊？乜吳亦凡？係啊，唔講啦。其實我覺得你知唔知其實係我教阿 Tella beatbox 㗎？冇錯，開張其實係我老師嚟，佢一直隱藏緊呢一個，佢就係想推我。唉，
其實聽下啲 beatbox 真係爭少少咯，老實講，同我比冇得比。冇計啊！當年大家知唔知Kai Zhang喺2015年嗰個香港 Beatbox 大賽入邊係攞第幾名？你認得我嚟嗰陣時，我梗係認得你啦！你你依家剪短咗啲頭髮，你唔係因為我唔記得你啊？我都係嗰陣時留長頭髮，留到去膊頭嗰個位 OK 嘅嗰陣時。嗰陣時我爭少少攞第二嘅，我記得嗰陣時15年啊嘛。係啊，15年香港 Beatbox 大賽2015年嗰陣時，我都仲未上到台啊！我喺下邊望住長頭髮，即係到肩長頭髮嘅Kai Zhang，我仲諗緊，哇！呢個女仔幾勁喎！跟住點知完咗之後，發覺，咦，唔係喎，佢把聲咁磁性咁性感，原來係男人嚟嘅喎。跟住咧，咁我嗰陣時睇得出你係有啲天分嘅，所以我先想教你 beatbox 嘅啫。第二個我未必肯教噶。見你有啲聲味啊，我覺得。真係救命！我 2-0 做咩啊？睇台詞啊？做咩唔入嚟啊？係咪驚 dead air 諗定啲？背緊稿啊！佢喺度唱緊佢首歌啊，應該後轉係咪？唱緊後轉啊！你幾時幫佢整翻首啊？你幫佢後 beatbox。你揾不老拍片，你又唔揾我拍片，我都好跳得噶喎。得啦。喂，可以我揾你拍跳拜拜拜 OK 嘅。拜拜拜 OK 嘅，我 Deadpool 嚟嘅。但係我想係原先嗰隻毛咯，即係嗰個。哦，嗰個 OK 啊，嗰個有練過下嗰個好，驚咗Kai老師面咁入。2-0梗係驚啦，嗰陣時冇剪到入去啊！記唔記得有一次 Jenny 玩遊戲咧，我 diss 佢咧，話你送條心形鏈咧。我趁 2-0唔喺度，我而家講一講。嗰陣時 2-0送一條鏈俾阿 Jenny 嘅，咁我有條心形鏈，之後佢送一條鏈，之後無啦啦要叫有個人出嚟 freestyle，之後就話咩我唔似你。放低條鏈，因為我仲想留翻啲面。我好想睇翻嗰條片咯，真係。佢剪出嚟啊！其實造星拍咗好多嘢，但係真係冇剪到出嚟。你快啲用你啲參啊！你快啲俾翻啲片啊！嗰啲。你話我造星嚟緊11人喎。未肯定嘅，可能係你啊。我講呢啲，可能 2-0因為 2-0入嚟去超你㗎，你小心啲啊！而家 2-0 30%。哇 2-0去咗10分鐘啦，咁樣你快啲分享你啲嘢我聽下。我而家要 full mask 好啊！講下開 live 咯。即係天真啊！喂，你呼我又呼咯，開 live 呼。哇，講下韓國啊！嗰陣時啱啱去到係直接有個評級，跟住係直接落咗第14名啊！跟住咧係即刻頹咗，秒頹。跟住咧，之後第二日啦，之後就去學嗰首出 boom， 跟住咧仲頹，係啊，一直頹到去 busking 完咗之後咧，就開始好轉啦，因為已經唔 care 個準則，做翻自己，唔好忘記初心。我發覺次次都係呢啲逆境嚟嘅喎，係逆境，所以你而家咪做翻11人咯，又係 rising 咯，又係 rising。等陣先，我見到有個人叫我扮 Taylor，我可以扮到。
我扮你好嘛？好啊。我扮咗噶，咩扮你啊？呢度笠，扮你呢度笠入去。扮唔到，扮係呢個係要有長期嘅 beatbox 訓練先至可以有嘅呢個面。口技係咪有強烈嘅口技？等陣先，我戴翻頂帽，我扮 Taylor 先。咩啊 Two Zero 入嚟，我覺得 Two Zero 都會戴帽啊，我覺得佢會戴帽。所以要戴晒帽係嘛？係啊，戴晒帽。得唔得啊？似唔似啊？唔夠似你要咁樣，笠到盡嘅。Rising，我扮你，我扮你，我扮你。你扮咩啊？穿個山穿個火啊！你叫啊！超生超火，超越自己使命引導，我哋拒絕後退，只是上路。喂，Two Zero 入咗嚟啦！入咗嚟咩？佢驚啊！佢唔敢入嚟啊！Two Zero。第三，超越自己使命引導，我哋拒絕後退，即使上路。喂衰鬼以雙親手塑造，攀得上你有個新嘅高度。我都話係戴帽噶啦，特登戴翻頂帽過嚟襯翻你啊！因為喂 B 衫咩戴帽啊，大佬？我沖完涼特登揾件衫嚟換啊，大佬！我啱啱喺廁所啊，衰鬼！沖完涼戴帽，係啊，大佬！你好意思我特講出嚟啊？登就係換件衫出嚟，你知唔知我？喂，等陣先，我換個 filter 先。喂，好差啊！呢度啲 WiFi 格頂，沖完涼就唔好戴帽啦。有特登啊，大佬！喂，早響啊，直播衰鬼！冇噶，好我呢個出 filter 幾身。好啊！呢個點啊？傾到邊啊？你哋？好咯。日日喺度開始你嗰啲 meat box，邊個有咩靚 filter？點啊？meat box 兩句嚟睇下先啦。喂，唔係阿 Zero，你試下遮一遮自己個樣先，我想睇一睇。你遮一遮，哇幾靚仔喎，咁樣 OK 喎。哇！真係走咗啦，聽下走咗，有失望。一入嚟又俾你哋喺度玩。喂，講到邊啊？你哋啱啱？你哋喺度做咩啊？你哋啱啱？我講緊我嗰陣時係嗰陣時 Jenny 你送條鏈俾佢之後，我 diss 佢啊。嗯。哦，你贏晒啦！但係佢唔剪出嚟啊。係咯，同埋我 last 最嘥咗我啲心機後送條鏈俾佢，佢都冇剪出嚟。係又要合十雙手禱告。喂，其實嗰條片公唔公開得啊？嗰條片真係嘅，你覺得出得啦得街嘅？嘛？我覺即係得有兩句出得街㗎，有兩句出得街㗎。咁你想出我都阻止唔到你㗎，你又出咗後傳，點追啫？你咪出隻外傳咯，外傳，你出隻外傳咯，可以㗎，有咩唔得？泰文版係咪？可以啊，吸拳級，哇！呢個烏煙水煎煎嚟咯，你寫咯，你而家喺邊啊？我而家喺布吉。 Damn，喂，你想食芒果乾定係榴蓮乾？芒果 ，thank you。芒果嘅上面 Yeah，嗰個芒果。唔好啊！俾蜘蛛咬咩都唔好食，戒口嘅要。冇啦，人哋唔好啊！要因為比賽唔好食咁多甜嘢。哇 ，damn，已經放棄咗喎，你徹底，哇，已經徹底放棄，開獎。梗係冇放棄，黐線我又，哇咁你搞到我要抹嘴啊，流水啊！我呢隻係推介喎，呢隻泰國水。有咩特別啊？我同你講，我呢個瑞士茶，我呢個瑞士加斯普我呢隻好飲喎，瑞士山區費係咪？
係咪 I 字頭啊咩 I 字頭 E 字尾咯 ？I 字頭 I 字頭 A 字尾？I 字頭 A 字尾咯，係啊。idea idea what 啊 idea water my favorite 係 idea what 啊 Dear Santa 係咪 Dear 我有 Santa 呢支韓國嘅 S Cafe 啊係咪 Ash 係你呢個 S 呢個係 Ash Ash 啊啊 Ash cafe 啊Ash 你 Cafe 菠蘿 damn 喂開張有冇諗過出一首歌啊？想問下你有冇諗過出歌啊？你自己其實我自己想，不過真係唔識搞，定還是真係認真整一隻咧？我諗緊係咪先？認真，我覺得有搞。你哋好似想 collab 咯喎要。唔係啊，唔係我哋啊，揾埋你噶嘛，大佬講到好似我哋兩個喺度自己嚟咁樣。因為我覺得你 Rising 嗰陣係 damn，我只可以話。咁要揾埋 Harry Kwan 咯，要啊，揾埋嗰個電腦，揾埋個電腦咁就四個電腦咯。四個電腦。想問，其實係真係 rap 到嘅，即係可唔可以上唔上到台先？認真問。你認真做唔係認真上到咯？你咪上咗咯？你咪上你咗？已經上咗啦，你上咗幾 round 喎 ，bro？專自己使命引導，俾人摟咗，因為我透明咗啊講啦，你知唔知啊？唔係，但係我想講，唔係，但係因為我覺得係主要係真心講係佢哋淨係見到你嗰3分鐘咯，你明唔明啊？都係嘅，唔係，其實嗰下我真係知嘅，我自己知嘅，嗰下的確係隱形咗，即係無可否認。我嗰下佢一講公佈我哋 Rising 嗰下輸嗰刻開始，我已經心底裏已經知 ，pick me， 快啲啲紅燈射落我度，嗰下我已經知啦，嗰下已經。唔係，但係你都係。即係各位觀眾，以防你哋唔知啦，即係卡張係一個催淚大師，我只可以話催淚大師。去到後期變咗我催淚咯，我係變咗。其實第一次喊咧就收唔到。明啊，明先。開頭係仲要保持矜持，唔可以喊。係。即係哇！一喊咗之後，哇幾發達啊啲淚腺。完全認同呢個，又係好似水喉咁咯，閂唔到咯。連阿 Taylor 呢啲都搞唔掂。Taylor 分組分開咗喊啊！呢個真係好笑。唔係啊，我同開張喊可能都合理，但係 Taylor 喊係一件頂。佢嗰下真係好笑，佢嗰下。我嗰下忍到啊！唔好喊啦，我話，即係我咪即係心諗啊，同我哋一組好差咩？澄清翻啊！嗰陣時都未知道同你一組。係佢未行出嚟啊！佢未行出嚟，佢行出嚟，喊得仲勁啊！死啦！開張大鑊啦！點解啊？大鑊啦！點解開張啊？喂，但係我覺得你哋嗰組係即係幾得意嘅，我覺得嗰個 combination 係真係。但係我堪稱可唔可以贏啊？唔該。唔係，但係我覺得係鼓勵唔到咯，純粹係，即係我當下我都唔知你哋會點夾咯，你明唔明？仲要 Taylor 做隊長，跟住有開張，有 Vincent， 有阿 O， 即係你明唔明呢個套餐係我完全估唔到。Taylor 做隊長，估唔到啊！唔係，我唔知你會點樣去做呢件事，你明唔明？跟住仲要俾蜘蛛咬，跟住即係太多 unexpected 嘅嘢。真係開波有阿 O 喺度嗰陣時咧，其實我自己潛意識都係大鑊啊！今波係咪又要 drama？ 唔係 drama，comedian 係 comedy 啊，有做搞笑嘢。哇！唔係其實 OK 嘅，係一個笑話。即係個 timing 真係唔夠時間。其實我覺得嗰首歌係可以上到台，但係啲走位嗰度真係搞唔掂。真係搞唔掂。其實又唔係啊，我覺得，但係真係我覺得算係咁啦。你幾多日啫？老實講嗰陣。唔係，你冇睇過，你唔知第一件事。哦，你講緊嗰個有幾塊醫院簿嗰個。
係個頭唔係我幾個佢節目剪出嚟係你哋成班喺度咁咯，呢個咁樣咁樣，頭啊，係，咁樣跟住夾翻翻咁樣。就咁但係好似唔知阿 O 定係 Harry Kwan 有 po 翻出嚟噶嘛？好似佢係咪啊已經有矜持啊！同你講 Harry Kwan 嗰個，佢根本就唔肯剪落去。我同你講，你知唔知精髓唔係首歌，係啲畫面啫。唔好啦，我剪少少入去啦。我係咁冇呢支歌仔出，我一定會 po 出嚟。你話先做翻個咩咯？做翻個我唔 care MV 版出嚟咯。你有冇你喺度嗰條片啊？我揾極都係阿 Susan 啊，其他你唔喺度嗰啲日子咯。我有喺嗰個練舞室嗰啲咯，練舞室，但係冇完整版啊嘛，得個半段咯。同埋練舞室嗰個唔係嗰塊簾咯，練舞室係喺地下企坐起身嗰個個咧，絲帶，5個絲帶，係啊，就執啦。哇！嗰5個絲帶退款真係好低能嘅話，我諗唔到有咩藉口可以退到，佢就到。即係我咪同佢講，我以為係睡袋咯，睇賽咯，之後佢退唔到啊！即係嗰陣時7月啊嘛，農曆7月咁擺喺屋企樓下，我又唔想攞。即係個看更問我：你肯攞未？即係我會攞噶啦，但係好似唔係好努力，所以一直擺咗喺個屋企大堂度，擺咗個幾禮拜，好之後頂唔癲上個看更抌咗。啊！咁我冇理由拎上屋企啊嘛，係咪啊？係咪唔通真係仲唔努力袋先？係咪先？執啦！係啊，所以一開始係有5個絲袋，所以哇好癲啊呢個！但係真係有啲唔努力，係真係有啲唔努力呢個。係啊，其實我完全 imagine 到花姐見到嗰個反應係一定，哇！大爆炸，邵氏大爆炸，我同你講，一定係。仲有啊，係啊，O 我開頭諗住剃光頭，你真係佢係認真。呢個係，但係為乜嘢啊？為乜嘢佢話個畫面望落感動啲啊！係即係個故事係一開始佢喺度但係呢個淨係可以 one take 嘅啫喎，係啊 one take 嘅啫喎，一 take 過感動喎。係，哇！所以嗰陣時都諗好多 technical 嘅嘢。如果萬一把剃鬚刨冇電嘅話，點算咧？之後咁我要聽下啲 box，尷尬。佢攞部手機咯，唔緊要。阿 O 應該撥一撥都已經 OK 噶啦，應該。Bro，哇！各位網民今日有福啊！今日呢個爆料大會，God damn！唔會啊，下一次又到同阿 O 開噶啦，之後阿 O 就會瘋狂嘴炮喎，之後我就會現場剃頭咯，直播剃頭，直播剃頭，包冇死。攞應該3甲啦，3甲就剃得噶啦，應該。哇！想睇 Taylor 剃頭，同我刷一排光頭 BB 唔該 ，thank you。刷一排光頭 BB，睇過啦，俾相你睇啦。Damn，真係。喂，卡張有冇睇過啊？我真係睇過啊，我 send 過俾你睇啦，但係嗰幅相我真係唔會 po 出嚟，即係我信得過我都唔會 send 人，即係信唔過咯。完全光頭啊，即係我仲要咁樣光頭咗咁樣。我幫你 send 出嚟啊！唔好啊，你講。哦，damn，黑材料，即刻絕交。喂，但我想講咧，我諗過如果我剃完係點樣嘅咯，應該係好怪咯，應該會冇分別嘅，因為你都係會戴帽。啊！戴帽。多謝 ，thank you for your information， 多謝。我都啱嘅，我朝頭早我空肚我都唔會食早餐。你係咪黎明啊你？空肚係唔會食早餐。有人留言話 20 please don't， 收到你，知道 20 please don't。
Please don't BB 頭好尖，個 B B 頭好尖啊！唔好意思，真係好睇嚟大家都好似少爺尖，但係佢好笑，你唔好佢好笑，你唔好笑。不老哇！有人你有冇話分享過不老喺餐廳叫飯食嗰樣嘢？哦，哇喂哇！我唔知點講好呢個。咖喱，我講唔到噶，我你哋講好啲嘢。你都講唔到噶，我應該都唔會講到。講唔到，我真係唔知點講好嗰個，唔知出唔出得啊，大佬。唔知你又揾一日等不老。遲啲叫不老出咯。唔係佢願意分享嘅話就冇所謂嘅，嗯，因為呢個 battle 啊，有人話 battle，你哋唔係 battle 咩？ battle，哎喲，要點 battle 啊？哇，佢北咗喂，啊！佢 bat，話佢拎即刻粒水喎，喂一粒水 battle 即刻粒水喎， He's choking，立即粒水喎，喺度轉緊，你見到佢圈，係啊，見到佢呢個。是唄，誒走啦，哇，走埋喎，喂，唔想兩個零睇下先嚇，有人問不老翻咗日本未？翻咗啦，翻咗啦佢，翻咗日本啦。翻到日本啊，好似21號，係啊，我翻咗幾日啦已經，幾日啦已經 ，Oh my god！其實佢翻嚟，有人話走埋。哇！有人話 2-0，我驚你笑到缺氧，差唔多噶啦，其實係啊，真係笑到缺氧啦，真係開多一陣就收皮仔啦。真係。你錄歌啊？你做咩對咗支咪出嚟啊？唔係我一直都係咁啊，哦，你一直都係咁你無視咗佢啫嘛，就好似你隻眼無視你個鼻咁。啊，都真無視咗我頂帽，無視咗我頭髮。咦？嗯有人喺度整緊嘢哦。 ，yes sir。哇 ，damn！睇嚟大家都好忙啊，大家都忙住出歌。喂，Kai 張話電話冇電喎咁啊， ，battle 就冇電，嗯，有警棍喎，有啲避開嘅感覺，真係喎，避無可避喎避無可避嘅， ，damn！接唔到，接唔到。真係接唔到。 So Santa, dear Santa, did you listen to what I say？講起呢樣嘢，趁着這戒指我不想再做戲。天天好心情。聖誕夜這晚，我俾大家睇下我張聖誕卡先。哦，呢個係 Dave 相熟嘅人做嘅，哇，very 冇 nice，錯 very nice。 Q 版 Q 兩粒零，兩個零。兩粒我第一眼零睇落去咧，以為你有8兩金頭，蘑菇頭啊蘑菇 ，BB 頭啊，真係 BB 頭啊，你個頭好尖。好尖，但係佢好笑，你唔好笑。跟住阿 Dave 咯，呢個阿 Dave 咯，跟住阿 Dave 就好 cute，好 cute，係啊，我個頭都好 cute。哇，係啦，冇錯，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做嘅聖誕卡，睇有冇機會可以俾到大家。 very very nice。 Very nice，冇錯。咁啊，點啊？我哋讀下啲留言咯，我哋係啊，嚟緊。2-0首歌 Taylor 話有 feel， 喂真係有 feel，係嘛？感動咗一下，我流咗滴眼淚。你講緊後傳嚟係嘛？後轉。唉，我想講我自己剪嘅時候，我都有少少 emo 咗，即係尤其是阿 Jin Lee 嗰句嘅時候， 4.1都得，4.3、4.8都得噶啦。都係咁勁噶啦。咪但係最好笑係，即係我有問過佢可唔可以攞佢嗰把聲嚟做 intro，咁佢係 OK 嘅。咁但係我就唔知揀邊一段啦，因為你都知啦，即係我哋每一 round 之前佢基本上都會打氣噶嘛，同我哋。係啊，咁我就一路碌到好前，我就咁最後用嗰段其實係乜嘢咧？就係、我哋 Do It For Love，即係 round 2之前1晚佢 send 俾我哋嘅嗰一個 audio。
哦，係啦，所以點解嗰段嘢佢就係話你哋呢組嘅意思就係因為其實佢係同我哋成 group 人講，嗯即係嗰一句，係啊，咁我覺得啊幾有意思喎，即係嗰句，即係佢話你做嘅嘢你要感動到人咁樣，咁我就 pick 咗佢落去咯，就 exactly 係呢一句。好正啊！真係好期待，好期待成首歌幾時出啊？我比較想喺決賽嗰度唱嘅，我係想喺決賽嗰度亮相嘅，即係第一次呢隻歌，但係冇問題 Touch Wood 係啦，但係無論點樣都一定會出一個 audio 版，或者可能整個 MV 咁咯。都會噶啦，都一定會，因為即係我覺得個意義都大咯，呢隻歌對我嚟講，同埋我係俾人 foul 之前，我已經想出呢一隻歌，即係已經有個叫後傳嘅概念咯。但係我就未知應該點樣去寫嘅，咁但係我俾人 foul 咗之後，其實好似嗰個感觸係大咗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寫呢隻嘢嘅時候，即係落到筆寫咯，竟然係啊，所以都好開心，大家中意啦，即係啱啱見到啲 comment。係真係好正嘅，真係好正。係啊，咁同埋都同之前喺 Threads comment 我同 Taylor 講一樣啦，即係我哋都會係咯，即係互相帶翻大家上去啊嘛。咁其實我後轉都預咗個 verse 俾你噶啦，之前都同你講過啦，咁所以就係咯，所有決定都 dope，我只可以話咁啊，睇大家都 dope，全部決定都 dope，係啦，冇錯。但係話俾你聽，呢首歌真係 banging，真係要着兩條褲，即係要着兩條褲，真係唔係講笑，爆珠，呢個準備爆珠啊，各位，準備爆珠，準備爆珠，係咯。有人話最好一齊上台唱，咁啊，梗係好啦，呢個係啊，一定要啦，大家一齊係咯，咁啊最靚啦，咁嘅 ending 啊 ，beautiful ending 啊，係啊，同埋啱啱前傳同後傳就即係互相呼應啊嘛，咁希望真係可以咁樣。轉頭同你講，喂，你話留咗個 first 俾我，係未錄過，咁都要睇情況噶嘛。其實你可以上嚟錄噶，橫掂你都經開我頭噶啦，平時。不過呢個你 WhatsApp 再講。係啦，如果唔係大家透露太多，唔係陣間大家又大爆炸啦。究竟會點咧？係咪真係嘅咧？咁樣唔使擔心，我都係呢個諗法。唔緊要，都，我覺得唔緊要，都其實冇所謂。係啦，咁啊，所以就係咯，暫時隻歌就係咁先啦。我哋轉下其他話題啦。我哋睇下啲留言，有人講咩先。我哋我想拍，唔係，我想唱 Dear Santa。哦，你想即係開個 verse 俾你唱咁樣？都唔係，可能唱翻本身你哋啲歌詞得嘅。個 melody 係啊，俾你咯，俾你攞嚟 cover 咯。係啊，咁要快咯，聽日24咯，唔係24咯，係咪啊？依家24啦，依家平而家24咯，祝大家平平安安。係真係，各位平平安安。呢個係祝福手語嚟嘅呢個。有啲祝你祝你呢個夜啊，平平安安，祝你平平安安。yeah，都有啲聖誕嘅叮當 yeah，叮當，有啲聖誕嘅叮當，冇錯。悶咗就可以走去玩乒乓。yeah，我都唱一隻歌，我都 sing song，sing a song，yeah，你 sing song，I'm banging on my chest，好似 King Kong。yeah，冇錯，yeah，有啲唔老禮，但係呢個 rhyming， 我諗起呢個靈堂，yeah， Oh yeah，有啲唔老禮，yeah，好似啱啱開張咁講，有啲唔老禮，都唔好睇，yeah，冇錯，
冇錯，我哋依家就係咁 on track 上咗條路軌，路軌。 Yeah yeah yeah， 大家見到我哋咁無聊都仲喺度睇。Yeah yeah，冇錯，因為呢啲係 fans，佢哋會睇到底。哦，哇，yeah， 嗰啲 Yeah comment 就全部喺度洗。唉哦，，yeah，yeah，你喺韓國俾人 follow，戥你唔抵。哦，冇錯，去完韓國變咗收皮仔。哦，你而家係個收皮仔，但係而家你標咗上榜，個個都走嚟睇。喂，卡張唔喺度嘥晒，我同你講。係呢個環節本身係預咗有佢喺度，我同你講。爭佢個又大又唔係唔係，又大又長，哇，又帥又強又帥又強。哇，卡張都係一個 rapper， 冇錯。少咗係佢係一個 rapper。冇錯，真係睇嚟大家好開心喎，見到大家好起勁喎。有人話小心唔好露底，我哋啱先 rhyme 緊，有料有料。有人話開立即寫緊詞，開張睇緊嘅話，叉完電未啊？冇得避啊！呢場戰呢個 battle 一定要參與。Yeah， 真係一定要參與。冇錯。冇啦，我一定要挽回一個面子啊！如果唔係，我唔可以輸俾不老。你知道上次我攞你嗰段 reels 攞去做投票，跟住我話啊邊個贏咧？2粒零定華強不老咧？跟住你知唔知幾多個比數係幾多啊？佢63個30啊，輸半條街。收聲啦，收皮仔！唔係佢係收聲啦，收皮仔。佢嘅手係要咁樣，收聲啦，收聲啦，收皮仔，收皮仔咁樣。同埋而家呢個菠蘿包呢個梗已經係全香港都用緊啦，我只可以話有 feel。冇錯，連 Jenny 都出鋪啊！冇錯，好感動真係。係其實真係好前迷，我只可以話 Miss Jane 真係。跟住今日啱啱都喺我隻歌度留言 dope， 係咩 dope， 跟住我即刻出翻個 post， 我話 Miss Jane 都 dope，Miss Jane 都 ？Miss Jane 都 dope，Miss Jane 誒，都 dope， 真係唔係講笑，真係一直都咁 dope，真係。睇下先啊 shout out to Miss Jane，大 shout out 啊，只可以話huge shout out，咁 massive shout out。如果咁嘅話，又俾大家睇啲嘢啊！拎唔拎得㗎？ OK 嘅，OK 嘅，OK 嘅。呢個係我哋99到60強第一次見面，好似分組第一日。係啊，我哋喺度有個見面會咁樣。哇！回憶殺。哇！真係好似琴日嘅事咁樣。蘇仔見到都哇 ！Hello 蘇仔，蘇仔真係哇！呢張相啊，真係唔係，因為其實我今日即係都唔怕講嘅，我今日有翻去廠，有去攞翻啲嘢，咁啊順便即係啲 writer 同工作人員話晒咗啲相出嚟，咁我就執咗啲相出嚟咯。我有一張我諗住俾你嘅，等等先。我以為喺韓國嗰度咩嘅添？唔係，我嗰幾張，因為嗰陣時喺韓國，佢哋好癲啊，製作組。我記得你講過啊，即係做咗一個嗰啲叫咩啊？即係嗰啲紀念冊、紀念牆、石係夢牆咁樣黐晒喺度，係啊，紀念牆。不過唔講得，我覺得好似唔講得，算啦，唔講得。唔緊要，我有個可以講得，我有個可以俾你睇，你睇呢個邊個嚟？哇！What the hell？
你知唔知我今日見到呢一張，我特登拎走佢啊呢張，我特登拎走佢啊！你認唔認到呢個邊個啊？各位，各位，各位， Hell no man！各位咁叻嘅網民喂，等先，我一齊 show 啊！嚟啊， ，shit 大鑊，嚟啊，準備3、 1、2、3， 3，哇！哦，你已經有啦呢張，我有啦，嗰陣時回憶殺，佢哋仲特登懟過嚟俾我，哦，哎呀，俾唔到個 surprise 你添，勁唔似咯，但係我覺得呢張相係係咯，我 damn，好似拉長咗塊面咁樣。係啊，同埋你笑起上嚟，你都唔似你而家呢個樣喎，係啊，唔係噶， BB 頭啊呢個真係唔知點解嗰日會咁噶喎。 ，damn，喂，我睇下仲有冇其他好笑嘅嘢先，我睇下先啊。係啊，個頭咁嘅，因為嗰陣時個頭係炒咗嘅。你個年代問題，你個年代問題。我呢個90年代嚟嘅呢個 Y2K。其實你真係唔應該係 Y2K，其實你應該過嚟我哋個年代，你應該過嚟00。哦 rap 即係嗰啲爛仔咯，啊呢度咯，呢個就係00咯輕輕大過爛仔年代各位，街童係啊，我其實應該喺呢度咯。係啊，其實我諗而家節目組就會覺得啊，其實 Taylor 應該係喺呢度，嗯，好明顯其實應該係咁樣。係啊，嗰陣時佢哋話咩啊，唱歌嗰啲就全部喺度，即係我嚇唔係都係，但係未必係 main 嗰樣嘢。係啊，係啊。哇！如果我喺你哋個 shooting 嗰度，應該好好玩。唔係，我應該會同你再早啲熟咯。都係。哇！我記得我第一次喺廁所見到你嗰陣真係好好笑。咦？你係咪 Taylor 啊？我覺得我話你都係玩 rap 㗎？耶，係，跟住就靜啦，靜咗啦。唔係跟住就洗手咯，跟住喺度洗手咯，跟住係啊，跟住好搞笑啊！真係啊，我記得我話咩？哇！跳舞真係攰啊！唉，跳舞真係好攰啊！唔知講啲咩好啊！唔係完全明啊！唔係嗰陣係真係，唔係同埋我真係唔熟你咯。我想講嗰陣，我就係知道啊你會上台 beatbox 咯，即係記者會嗰日。嗯，係啊，我就係知道呢樣嘢咯，跟住其他就唔知啦。跟住就知有叫 Taylor 嘅物體喺度咯。喺呢個我哋知道 2-0呢個戴住頂帽嘅 rapper。你知我 rap 已經算係咁啦，因為我嗰陣其實冇乜點同人講，即係我冇特登去同人講我係做啲咩啊咁樣，我就成日喺度講啲低能嘢啊。同埋嗰陣因為練舞其實都扯噶嘛，即係你仲記得嘅話，哇！真係地獄級訓練嚟嘅嗰陣時係啊，所以都冇乜時間點去 social 啊或者乜嘢，即係都係真係喺度練舞，匿埋一邊練舞啊，同埋都係講無聊嘢咯。即係就好少，即係同埋都好少，即係不過我覺得其他人都係咁樣，即係會好少去同人哋講話啊，我係做乜嘢或者做乜嘢咁樣，即係可能一句到兩句字咁樣咯，就唔會，即係我覺得真正大家知道對方係做乜嘢嘅時候，其實係真係99，即係前面之後比賽嗰陣，大家先開始知咯。其實99強嗰時我都睇唔到你個表演，跟住你又坐我前邊排，根本就冇機會講嘢，係啊，冇機會講嘢，我完全又仲未完咗99強，我都仲未知你係點樣嘅，因為都睇唔到。我就記得你着背心咯，就係咁樣，同埋朝早有講過嘢咯，朝早撞到你咯，嗰陣喺出面撞到你，因為你好早到啊嘛，我記得好早到，跟住我嗰陣係啱啱 call 的士過嚟，就係咁咯，係真係 do it for love 嗰陣先開始叫做熟咯，真係，係啊，真係唔係講笑，係啊，就係咁神奇成件事，係啊，唉，有人話開張唔翻嚟嘅，算啦，開張驚咗啦，開張激真係將搞唔掂，真係唔得。誒，
我啱啱見到有個幾正嘅 comment，佢係嗯 Two Zero 同 Jin Lee 合作首歌都 dope。哦， Let's go，OK，Let's go，要要有，係我嘅 dream，我想講呢個。我都 manifest 緊。係我今日瞓覺大 manifest，我同你講大 man 大 mansion。大 mansion 大我 manifest。我之前仲要 send 信息同佢講咗，我話 I will have a song with you。 Damn，跟住咁she says yes you will。 Oh my god。 Oh my god。 OK，多謝 Cover 001，我啱啱見到我有個 fan page 即刻 tag 個 Jin Lee 喺度，有 feel。 跟住有人話 Jin Zero， Gene Zero。 哇！你咁樣講我會怕醜咁樣。哇 ！OK， 睇下先啊。有人話又喺度 damn， 冇錯 ，do it for love， 所有嘢一切都 do it for love。好，我哋又睇下啲 comment 先。想睇你哋合唱企好。你喺韓國訓練有素啦，翻嚟可以絕對有能力駕馭到呢隻歌啦。要叫小雞入嚟呢定還是叫同埋開張入嚟唱企好啊？個係唔 battle 啦，卡張唔好驚啦，入嚟啦。係啊，係啦，我唱歌啦，唱歌。冇錯。佢啱先叫我唱歌。你講開張叫你唱歌，係啊，佢都得噶啦，佢自己唔唱叫你唱，咁咪係咯。你叫翻佢 rap 咯，你下次叫翻佢 rap 啊，就係要做翻佢轉頭。好，我睇下先啊。我要去跳 K-pop 啊。佢跳過啦，佢跳 popping 嗰陣，唔知記唔記得嗰陣 round two dance battle。我哋有個集體呢樣嘢都可以講嘅，即係我哋有個集體跳舞班咁樣嗰陣，跟住嗰陣佢係被 pick 咗出嚟示範，雖然我都有被 pick 出嚟示範，我唔知做乜嘢。你記唔記得啊？我記得。我俾嗰個走出去咩啊 Running Man 啊嘛。唔係 Running Man 係阿開張好似定唔知 Jackie Fan 好似。我哋唔係講緊開張咩？唔係，但係開張係佢嗰個唔係 Running Man，佢嗰個係佢唔知做有個動作嘅佢啊，開張係。如果大家想睇，大家自己 DM 佢啦，大家唔好揾我哋。啊先啊，係啊，有人話開張有扮叻，扮叻機。扮力機。誒，Hello Noti，Hello， Noti。 Hello， 有人話 Jin Lee 好似係你哋嘅女神，完全唔可以否定啊，絕對認同啊呢個，絕對認同啊呢個，一直都係啊，真係，真係唔係講笑，女神。真係。誒，我答下問題啦。有人話 Two Zero 呢個名係點解？Two Zero 係因為我20歲開始做音樂，跟住然之後嗰陣2020，跟住然之後我又係2000年出世，即係就好多2同埋0咯，跟住加埋最近有20強俾人 foul 咁樣，所以就係 Two Zero。Oh shit！ Oh my 係 god！ 真係喎。呢個係我一個 friend 同我講，佢話喂，佢係 Two Zero，佢話你永遠都走唔出2個0喎，佢話佢你永遠都被困住喺呢2個0入面。20啊。2020冇錯，異形啊，今次真係20咪20。真係，所以就係咁樣啦。Two 所以 Zero 呢個名就致敬啊，係啊，即係冇錯。有人問你個名點嚟喎？我個名係朱古力醬啊。即刻好冇意思咯。即係你有唔係，因為我講完之後咧，大家都會覺得每個人個名都有個好勁嘅古仔。點解你同人講朱古力醬？係咪做銀行櫃位？點解？點解銀行櫃位？即係啲你去銀行咧，你例如你要整啲卡嗰啲嘢，你咪排隊嘅，跟住有一個位咧係 teller 嘅。哦，
哇，咁都俾你哋諗到，犀利！哇，好多人開始打啦，已經喺度刷一排呢個品牌嘅呢個名啦，呢個。哦，失敗哇即刻唔認，笑死！唔係啊，唔係即係唔係咁簡單嘅，但係即係我係好中意食 Nutella 呢個朱古力醬，但係嗰陣時點解會係呢個？因為打機名嚟嘅，其實 Nutella，跟住咧就轉，其實轉啦之後轉下變咗 Teller，因為我唔想再用人哋個名 ，right， 跟住就變咗做 Teller，TLLEA 嘅，跟住咧就我有一年要翻嚟 Beatbox Battle，跟住我就話冇藝名喎，照用打機呢個名咯，但係 Teller 好似好奇怪咁樣，唔夠有意思，係唔夠霸氣啊！跟住我就諗啊，我其實一直都好想用我嘅作品去講我嘅故事喎，咁不如就 teller storyteller，right？ 所以 OK， 我只可以話多謝各位觀眾啊，因為呢個故仔我都係未聽過嘅，我都係第一次聽。冇人咁樣問我，冇人問過。都係，我都冇問過你呢個。所以好多謝各位網民俾個機會我哋交流啦，只可以話。但係我想講咧，其實我好似我唔知，我好似之前有同你講過，其實我係有幾次都同你擦身而過，其實即係喺啲唔同嘅活動嗰度。Bring it back， 你記唔記得？淺水灣 Bring it back， 係啊，我嗰陣都喺度。跟住我係識咗你之後，我上網睇翻啲片咧。我先見到哇，原來你嗰陣都喺度喎，咁樣。跟住我仲記得嗰陣，因為嗰陣我係啱啱翻咗嚟香港一排，即係我之前日本讀書，跟住我嗰排啱啱翻嚟，即係去 join 呢啲活動去睇啊咁樣。跟住我記得我同啲 friend 去，跟住我哋仲話，咦，隔離有 beatbox 喎咁樣。係啊，所以其實我哋係有擦身而過嘅，我哋之前。喺右邊嗰個圓右邊係啊 ，Angelina 右邊係。右邊嘅一個圓兩個零嗰度啊嘛。你個圓形嗰度喺度撞過。係。冇錯。我有睇啊。你講緊 rap 嗰度。係啊，我完咗嗰度好早完嘅，跟住我就咪走過去睇咯。但我冇份咯，其實。可能你企喺我隔籬一齊睇啊，都唔奇嘅，抄翻啲片咯。各位網民抄翻啲片，睇會唔會見到我哋兩個身影喺度？冇錯。咦，好似有人有啲 request 喎，睇下先啊。2CR 同 Teller 可唔可以合體比心？哇！呢個我試過上一次，係啊，我你喺下邊樣啊 ？Angelina 下邊 ，OK， 到好得咗 ，OK dope，OK， 心都 dope， 心都 dope， 心都 dope。好搞笑喎！有人問 2CR 中唔中意數學？唔中意，簡單直接，唔中意數學好渣，超渣數學。除咗數錢，除咗數錢最快，計錢最快之外，聽我交俾你答。有人話 Angelina 係咩意思？即係大家都知安祖蓮娜祖莉呢一個女藝人啦，咁係啦，咁 Angelina Jolie 咧，我睇你點講，係啦，我講完啦，拎咗啱先，咁冇計，係咯，又好似開張咁拎咗咯。總之就係我哋自己一個 gag 啦，即係我哋內位嘅一個 gag 咁樣。係啦 ，Angelina。算啦，我直接講啦。我覺得講得嘅，應該 OK 嘅。Let's go 啦，全民做啲 Let's go。OK，咁嗰陣時，其實佢自己直播都爆咗出嚟，其實真係冇乜所謂又好似係真係。唔係，其實我唔係幾記得一開始係點樣嚟嘅，講真。唔係佢突然間有一次爆肚咯，好似。因為嗰陣喺度亂咁搞佢啲中文啊嘛，咁佢喺度自己舉一反三喺度延伸緊出嚟，就無端端話 Angelina Jolie 咁樣。總之我只可以話，北佬其實
啲廣東話係刻咗喺個 DNA 嗰度。我唔知點解我哋喺度講緊最後嗰粒音，跟住然之後佢就自己喺度。跟住我好似講 Angelina Jolie， 跟住佢用佢個口音再加埋 Angelina Jolie。上次直播仲要幫佢兜咯，佢直播講出嚟，我哋仲有 Angelina 左邊，我哋係左邊，我哋話，所以係啊，所以冇錯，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我哋呢個關於 Angelina 嘅 story of Angelina，冇錯。Angelina，係真係 An 咗個 Lina 佢真係笑死，有啲人話 2-0 幾多頂帽 ？2-0 有好多頂帽。10幾頂啦，應該應該有20頂，快噶啦，我諗再買噶啦，會差唔多再買噶啦又。係花姐有冇鬧過你哋？我覺得唔係鬧，我覺得嗰個其實都，我都覺得唔係鬧嘅。我唔 consider 嗰個，即係如果大家有睇節目，即係大家可能印象 Solo 鬧嗰個就係咩咯？我哋 Do It For Love 個 round。哦，但其實真係唔係嘅，都唔係鬧嚟，我都覺得嗰個係提一提醒咯。係啊，同埋我哋後尾來維都有覺得係多得嗰次佢咁樣提我哋先會可以改到咯，你明唔明？因為其實本身係真係散散地嘅件事。係啦，即係我哋到尾嗰個位，我哋未完全好 think through 過就驗收啊嘛。咁當然時間都有限制啦，當時，但係都好嘅。其實當時即係有嗰個 suggestion，所以我唔會 consider 俾花姐鬧，所以係冇都冇，所以係冇答翻你嘅問題，回應翻你嘅問題係冇嘅。喂，開波50分收皮。好啊，50分收皮仔，50分就收皮睇啦。你哋知唔知？6-7大家有冇睇嗰個有個小朋友最近 rap， 佢話周你2026啦，唔好再6-7。有個細路仔喺度 diss 6-7呢件事。搞唔掂。6-7，我哋知道啊，當然知道啦。6-7係啊，今次記得 save life 喎，要喎，睇下 Taylor 先。Save life 啊，好啊。Save life，因為你係 Spider-Man，要 save lives。一定要。Fire，that's a bar。好，有人話 I hate 6-7，其實我都麻麻嘅，其實我都唔係好驚，不過我係見到有啲人喺度做嘅時候，係有啲 AI 片咯，有啲 AI 片喺度笑呢件事，幾好笑其實。冇錯。好，睇下仲冇問題先。我哋47分回應多1-2條問題啦，我哋。我都唔係好 get 6-7係乜嘢。其實係有個僆仔嗰陣做咗個動作出嚟，咁啱爆起咗啫。其實就真係就係咁簡單。係就冇任何特別嘢，其實就係咁樣。6-7係啊，study 過嘅。請問會經常做直播嗎？咁我哋就要睇下大家嘅反應啦。係啊，冇錯。我覺得可能都唔會好常開嘅。係啊，唔係我哋睇心情啦，我哋 do it for love 啦，我哋係啊，我哋有 love 嘅時候就開啦，我哋冇錯。臨走爆下秘密喎。臨走爆下秘密。哇 ，trap 題喎呢個。係啊，呢個可以迴避嘅呢個。咦，好啊，咁我爆下啲秘密先。有人話 2-0係咪 E 人？我唔係，我係 I 人。識我嘅人就知我係超 I 嘅。係啦，我已經爆一個秘密啦。好啦，到你爆一個。我啱啱先講完話你係 I 人，呢個唔係秘密。This 已經唔再係秘密啦。Yeah，this is not。我係 I 到爆，真係 I 到爆，真係唔係講笑。睇下秘密啊，有咩秘密啊？即係秘密就真係好秘密嘅。係不能說的秘密。不能說的。
轉兩圈，一步兩步，不錯哦，不錯哦。呢個我 get 唔到。呢個係周杰倫啊，呢個哦耶係啊，就不能說的秘密啊嘛，耶！不能說的秘密，一步兩步轉兩圈，不錯，啊，聽落不錯。好啦，你唔 get 我人扮啊，費事喺度，淨係大家喺度見到喺度扮周杰倫，都唔似 I 人嘅，冇錯，係真係唔似嘅，我都明嘅，真係。有人留言杰倫，杰倫，周杰倫，可唔可以聽多30秒後轉喎？ 30秒後轉啊，因為第二個 first 係 Taylor 嘅，所以 Taylor 要做埋30秒。啊 freestyle 後轉 ！Oh my god！我要有等下啦，有段 verse 喺 Two Zero 首歌度。係啊，要有啦呢個，即係冇可能後轉呢嘅歌唔揾 Taylor 噶嘛，係咪先？ Damn！哇，好驚！我有人話講下啲感情歷史喎，都係唔好啦，都係講下我唔夠 Iron 時 Man 啲間人算，啦。唔夠時間，下次先。下次先 Iron Man 啫係嘛？Iron Man，有料有料喎，Element 啊！之前有條友訪問唔識讀 Iron Man，係 Element Element，你最中意係邊個 Marvel superhero 啊？Element，啊，真係有人咁問啊？呢個係你自己亂咁噏定係咩㗎？咩記者問佢噶嘛？嗰個係哦，你講 Element 嗰個人 Element 啊，Element。哇！有人寫日文俾我，佢話我讀俾你聽啊，我讀俾你聽。好，Zero 醬哦，唔知唔識。 ，Zero 醬，即係我 Two Zero 讚啊！啊，係啊，兩粒零啦，你就當呢個係，啊，冇錯。 Two Zero Chan，哇 ，Two Zero J，睇下先啊 I 人蚊覺得人蚊，哇！有人話識覺得日文造星入邊最靚仔係邊個？我覺得三金啦，三金。徐浩，徐浩都篤，徐浩都篤，徐浩都篤，真係，真係唔係講笑，徐浩都篤。徐浩都篤。其實徐浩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幫助對我哋，佢係真係俾勁多 advice 咯，真係會。聽到哦，Do It For Love 嗰陣時都有。係有啲掛住佢，其實徐浩有啲掛住佢，真係鏡頭前就唔係好睇到咯，呢啲大家就，但係真係好錫大家嘅，真係。冇錯。所以 Come low 啊，Come low，Come low，唔係 come low 係真噶呢個，唔係真嘅，我都覺得係真嘅。啊，直情睇下先，有人再提你喎。有人話 Two Zero 出咗 Spotify account 未？唔好意思，我盡快。係我恰翻幾日先。幾時出啊？做埋手頭上啲嘢就搞咯。橫掂後轉都未咁快出到啦，後轉都要等你錄埋先出到噶啦。Dear Santa 咧 ？Dear Santa 咧，大家等下啦。趁着這佳節，我不想再做戲。你一笑傾城，一笑傾城。預備都是美。突然間變咗張學 She's the only one I need。呢個秘密除咗我之外都冇人知。She's so perfect。好煩啊！即係個個喺我面前一見到我就喺度，喂，Dear Santa，Dear Santa。哇！我驚聖誕節出街去尖沙咀有啲人喂 Dear Santa。哇！好驚啊！真係。Dear Santa，She's the only one I need。呢個秘密除咗你，除咗不老之外都冇人知。你講我段 verse， 你講緊。係啊，嗰段 first 正。其實嗰段 verse 就我係有少少想做翻類似我一開始沉船嗰隻歌嘅感覺咯，即係會有啲搞鬼嘅嘢啊，即係同埋會有啲收埋啲梗喺入面咯，你明唔明啊？即係譬如啲咩奶都奶啦啲，係啊，
咁所以我自己 personally 幾中意嘅，成首歌都係嘅，即係都覺得幾 sweet 嘅。自己即係 Yeah. 自己寫完都覺得有嗰個感覺嘅。Good vibe，good vibe。都 dope，Dear Santa 都 dope，真係 real dope，真係 real dope， banging。This 真係 shit，this yeah。我同阿 Dave 寫嘅時候都要着兩條褲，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兩條褲。Birkin，都要着兩條褲，冇錯。聖誕歌嘅 Birkin，爆珠，爆珠，爆珠真係，爆珠真係。爆珠，爆珠，真係。有人話 Way of Water 好好聽，多謝。 Way of Water，係真係我哋其中一個即係好 proud of 嘅一個作品嚟嘅。咁就快啲出，係啊，好聽就快啲出。真係要有啦。浪漫過巴黎，有人話確實。係啊，跟住講起呢樣嘢，我前幾日同阿 Taylor 就係去咗海邊嗰度行，跟住咁啱就係見到有個聖誕老人喺度行，就即刻諗起呢件事啦。係。見到維港同見到有個聖誕老人，即刻諗翻起自己隻歌，哇癲啊！維港，真係浪漫過巴黎。Yeah， 氛圍，浪漫過巴黎。I'm the Mr. Right you're looking for。太過界，我透露太多。Yeah This is yeah yeah。This is she's the one that matter。咩？對你太過期待，所以 write in you this letter。佢講你共你漫步夢幻嘅氛圍。Yeah。 So 有人話 romantic。咩啊？有人話山老師應承我入唔入到 final 都要出後傳。 Rachel Rachel 喺度啊？係 Rachel。 Rachel， 唔好意思，我把聲未開聲㗎嘛。Rachel， 我好似冇試過正常咁樣嗌 Rachel 呢個名，啊，次次竟然係咁樣。都係有啲嘢。Rachel 我一開始係好正常㗎，我一開始我好有禮貌嘅。我唔係即係我都有禮貌，我意思係我一開始叫得好正常嘅，其實未熟啊嘛。睇下先啊，有人話 Tell us sleepy， 係其實差唔多啊。標到啦，完全。其實你啲 Taylor 星人都幾了解你，一望就知你眼瞓。Sleepy tell，they can tell us sleepy。哇！Taylor 星 Yeah，tell sing。 ，Taylor 星 ，knows Taylor 星。唉，其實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呢啲對話就似我哋之前寫歌度嘢搞到凌晨嗰啲位嗰啲對話。係啊，就係，哇碌亂咁喐唔到啊！喺度講，係啊，隨時講錯嘢啊，各位。係啊，隨時一陣間有 Taylor Parker 拍咗啲 Taylor 出嚟，真係 What？隨時 beat 出嚟啲隨時睡 beat 意，啲睡啲意，睡意，啲睡意隨時 beat 出嚟。啲靈感。有人講得好啱啊，語無倫次啊，多謝你。語無倫次，冇錯， Yeah。 因為我今次冇瞓覺， Yeah， 繼續啊。再唔瞓覺，我一陣間就要俾人鬧。雖然我自己住， Yeah， 呢啲就係語無倫次。 Yeah， 你唔瞓覺就甩碌，你瞓唔瞓覺都 dope。 Yeah， 你 2-0 依家準備喺度講古，為各位觀眾準備着翻兩條褲。OK， 我唔係好 care 贏輸，我就係想喺決賽唱後傳，因為個個都話呢個歌爆珠。哦，哦，自己講完自己叫 damn， 同你一樣啊！自己 rap 完自己叫 damn， damn， 跟住阿開張喺度，呢堪稱係 meat box。即係話，有人話等陣先，有人話 2-0， 哦 2-0 手好靚，
，2 隻手好靚。 Damn！ Damn！ 我啱見到有女人，我就讀翻出嚟。有人話 Kai 張真係收皮仔咗，係冇錯，確實。唔講，以為你哋飲大咗咁。飲大咗。Yeah。繼續。哦。冇啊，冇。冇。最慘就唔係飲大咗，係啊，飲水飲大咗。見字飲水，見字企好啊，各位。見字企好。有個人是你。我想講嗰個 MV 咧，企好嘅 MV 我唔係好咁睇，你知點解？因為 Jenny 會喊喺嗰個 MV 度。搞唔掂。我有一次，因為我想講，我之前係我即係我係不停會聽呢隻歌嘅，但係我其實 solo 係未即係完整咁睇過 MV 咯。跟住然之後有一次我睇我搞唔掂，即刻熄咗佢，搞唔掂，因為佢個 MV 會喊咯。佢新嗰首歌都好心痛。啊！一早知道時日無多。一早知道個結果，由你的眼來我經已如此結果。同埋佢中間仲有一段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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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搞唔掂真係。冇歌詞，但係唔知點解好有 feel 咯，嗰幾下哒哒哒哒。好 Jenny 啊，我覺得成件事真係。啊！今晚瞓覺之前又要聽一波啊！睇嚟好要。好啦，1點啦，各位。係啊，收皮仔啦，真係。好啦，喂，有一個幾好笑啊，講埋先。有一個話係 Way of Alcohol。OK， 好。 The Way of Alcohol。呢個幾好笑，呢個係我 fan page 嚟嘅呢個。睇嚟我啲 fans 都係同我一樣啊，搞笑。大家嘅幽默感好欣賞。It's the way of alcohol. Way of alcohol. The way of alcohol. Yeah. The way 早 of 知道。 alcohol. 早知道。走啊！叫你走啊！我知道啦。好啦，OK 啦，好啦。知道。朕知道。同朕 check 下。好。再同朕 check 下。喂，好啦，再講噶啦，語無倫次噶啦。好啦，祝大家聖誕快樂。聖誕快樂，平安平安安，平安。係咯。好，收皮仔。繼續聽 Dear Santa 啦。係。好 ，OK。stream 去 Spotify 同埋 Apple Music stream 媽媽。冇錯，同埋後轉繼續支持啊，各位。係。我會投票錄埋 First Two 噶啦。冇錯。投票。所有決定都到，各位。所有決定都着2條褲。係啊，最緊要 Birkin。OK， 好，拜拜，走，拜拜。OK， 各位，拜拜，拜拜。拜拜。